OK。得未？得未？我摸咗你半個鐘啦，摸咗你半個鐘啦。哎呀，嗲到你咧，仲嗲過我個妹豬啊！仲嗲過我個咕咕豬，又嗲過我個妹妹豬。我純粹話佢好好食咯，片就我覺得好似冇乜。哇！我哋呢想食菜。係啊，即係夠味，夠味。啊，OK。原來班團友用行動證明咗佢哋一日團係可以咁樣玩㗎。冇錯啊，有部分團友食完餐飯咧，自己離團，再繼續佢哋嘅自由行咧。佢哋都幾醒喎，用盡一日團嘅車，2餐飯1個下午茶3個景點，都只係俾80蚊。消停未啊？你消停未啊？你消停未啊？真係識玩啊！你消停未？團費冇住宿點停返好啊！一句講晒，時間衝動嘅朋友仔，放一時。救命！哎呀，你嗲死我啦！嗲死人咩？好攰啊！無端端咁嗲人嘅。OK，摸緊啦，摸緊啦。呢間佢唔間我啊，同你住嘅大佬，咁衰。舐完未？啊 ，OK。係咯，我知道咯。嗲完未？我嗲完未啊？邊個咁嗲嗲㗎？我一個妹妹豬好嗲豬，仲嗲過咕咕豬，仲嗲過我個妹豬豬。哎呀，點樣㗎？踩住我心口。好眼瞓啊！我要瞓覺啊！哎呀，做乜嘢啊？邊個咁嗲㗎？OK，I know，I'm here。我喺度，摸緊啊！夠未？好攰啊！我要瞓覺啊！好攰啊！我要瞓覺。哎呀，成半粒鐘啦，3點啊！救命！喂呀，唔好教我隻腳板啊！喂呀，唔好嗨！妹豬，夠啦！唔理佢先，扮剔。喂，我嗰條腰捐落我個身入邊。哦，繼續啊！Ghost 佢先得咯。好得意啊！我要瞓覺。佢終於停啦。喂，唔係，仲喺度。你係咪終於停啦？我終於可以休息下啦！好眼瞓。Good night。你睇下佢呢個小朋友，哎呀！都幾大兜喎，啱啱煮起啊！